間係我最近嘅飯堂。你睇呢碗嘢好似普普通通，但係銀針粉唔係周圍都有得食㗎。魚餃係必食，豬手又好大嚿。聞到你有狗味啊，可能。哎呀，哎呀，買咗飛夜晚嚟淺水灣睇呢個好特別嘅 Candlelight Concert。先去做完小顏啊，好爽啊！我塊面紅晒啊，希望勤力啲做返呢，會可以上鏡好睇啲啦。翻到屋企第一件事一定要同佢落街先嘅。最近教識咗佢出街前咧要撳個掣先嘅，喺淘寶買嘅掣啦，然之後可以自己錄音嘅，就係呢一啲掣啊，勁搞笑咯。嗱，我擺喺度。咁而家要出街啦，我就會同佢講，係咪撳呢個？撳呢個？唔係我啊，唔係揾我啊，過嚟。呢個，呢個。出街 OK， 跟住就要鼓勵佢，同佢講呢個掣就你出街要即刻攬醒醒啦！咁雖然而家天氣好熱啦，但係都要落去小便啊，行下吹下風噶嘛。佢咧好搞笑嘅，如果想同佢上繩，佢想出街咧，佢就會過嚟啦；佢唔想出街咧，佢就會避開嘅。因為其實而家成日落雨咧，地下濕咗咧，佢好唔中意個草叢濕咗同埋地下濕嘅嗰個味道同埋感覺嘅。咁我試下佢係咪真係想出街啊？係咪真係想出街？係咪想出街啊？係咪街？哎呀，即係佢想出街嘅，咁就好啲。唔好走啊！唔要支蕉冇？唔要啦，唔要啊！唔要，唉，攰攰，好攰。行到好奇怪，因為佢真係好唔中意濕濕地嘅地下，好搞笑。有冇其他狗狗咧？都係一落雨咧，又唔肯行啦，又便秘啦，又驚啦，又行得好快啦，又係咁黐埋啲牆度行啦，真係都要行喺個邊邊位，所以我出馬路啊！媽媽係咁先啊，係咪？要撳掣㗎嘛？啊？要撳掣啊？撳掣係啦，撳掣，撳掣，撳掣，唔係鬧我啊，撳掣，撳掣啊！快啲！哎呀，唔好打我啦！呢個啊 ，OK， 好啦，冇啦，抹嘴。今晚嘅火鍋湯底呢，我哋包呢都好中意食日本嘅呢啲湯包嘅。呢個係華味料嘅鹽味雞啦，佢呢係好濃郁嘅雞湯味呢，但係味精都幾重嘅。但係佢綠菜啊同埋菜啊真係好好食嘅。因為今晚係鴛鴦煲，所以咧就買咗一個
嚟自人形丁金貝嘅壽喜燒汁啊！呢個係極上啊，90幾蚊一支，但係佢係濃縮版嚟嘅，所以係加完佢之後再加水嘅。跟住啱啱喺 CC Super 買咗一啲新鮮嘅竹笙，超級大條，68蚊有5條。其實平時買乾身嗰啲咧都好貴㗎，幾廿蚊都係得幾條㗎咋。我覺得呢個非常之好，同埋其實我係咁意洗一洗，佢已經好乾淨。但係我唔肯定佢呢個白咧係有冇漂過，因為之前咧買嗰啲冇漂過嘅竹笙乾咧好黃冚冚嘅，但係呢個咧佢已經係白雪雪嘅。咁我感覺上應該都有處理過㗎啦，咁但係一次半次試下啦，因為佢真係好厚，佢係真係好厚身啊，好正。跟住買咗啲花甲公啊，好難得見到花甲公呢啲橙肉嘅咧，係特別鮮甜嘅。咁而家咧就將佢浸一浸吐沙先。跟住再喺 CC Super 咧買咗一啲扇骨牛啊，呢一個係肉眼邊，跟住呢一個係牛極品啦。我係第一次喺 CC Super 見到呢啲牛嘅，同埋佢係買一 pack 大嘅加一 pack 細嘅咧，都係150幾蚊啫喎。咁平時如果你中意翻大陸食嗰啲潮汕火鍋咧，嗰啲牛肉咧都係咁樣噶嘛，跟吊籠嗰啲咧係咪好似先？陣間就叫我男朋友試下好唔好食嘅，因為佢對牛嘅要求咧都幾高嘅。我自己唔係話好食牛肉，所以我又覺得每一隻牛都差唔多啦。咁但係佢咧係比較講究，因為你知啦，男仔好中意食肥牛噶嘛，咁等佢試下啦。頭先喺 CC Super 咧買咗呢個木棉豆腐啦，我本身對佢冇乜期待，但係一打開咧係超級香豆味啊！佢係比較結實啲嘅豆腐，但係佢又唔係好硬嗰隻，係好滑身，超香豆味又重複多次，因為真係好香。呢個我都好推薦大家打邊爐或者甚至乎係平時煮嚟買嚟試下，好似20幾蚊嘅咋，都唔係好貴嘅。鴛鴦鍋咧就準備中啦。好似唔差喎呢個，同之前 Marketplace 買嗰啲，好興奮啊！幾靚喎，老實講，厚身喎，5歲濕濕喎。最閒累交加嘅夜晚打邊爐真係，哇！咩啊？我講咁多嘢，你即刻試咗個牛先。而家真係食呢一刻即刻食，好好味啊！呢個係咩話？呢個係牛極品，冇調味料嘅牛極品，大家喺 CC Super買啦，非常之好食。哇！真係好好食，彈牙喎！琴日終於做完晒啲嘢啦，今日係我嘅假期啊，所以就會出去食個 lunch 啦。啱啱幫佢沖完涼，你睇下佢已經攰到，咁我就出街俾佢自己靜下瞓覺啦。咁我就去買餸食 lunch 袋，行下睇下書嘅。係咯，有冇掛住我啊？有冇掛住我啊？係啊，媽媽去咗邊度？前幾日沖乾咗佢之前嗰啲鮮食鴨肉，整做呢啲鴨肉條啊，嚟做 training 好好。最近咧買咗一個呢啲，同佢做一啲平衡嘅訓練，因為咧少咗行啦，出面成日落雨啊，好濕啊，咁所以行嘅路線冇咁遠啊。佢運動量其實係細咗嘅，咁我就想佢維持肌肉咧，我就學下點樣用呢一嚿啦。但係其實暫時都唔係好識，都係睇 IG 嗰啲咧，等佢習慣隻手係企喺佢上面，跟住你又向前喐下，向上喐下咁樣，等佢隻手喺度咁樣平衡嘅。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，行遠啲，行遠啲。OK，唔係咁咩？唔係冷靜。佢對於零食咧係有啲不受控制嘅，因為佢真係好為食。企喺上面，企兩隻手。Yes, yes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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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od boy。你睇，Yeah, good boy。Yes, good boy。Good boy, yes。Good boy。多謝。唔係。Good boy, yes. Yes, yes, good. 做得好。
boy。Yes。啊，你呢邊呢啲筋硬啲啊？好叻，好叻，好叻仔啊！真係。彈葱呢啲咧，真係最緊要有耐性，因為一開頭佢係連呢嚿嘢都唔敢掂嘅，我都用咗幾日時間。第一步咧就係叫佢 tap 佢啦，跟住就獎勵佢啦，然之後慢慢咧就一隻腳企喺上面就獎勵佢啦，慢慢就係用啱啱嘅方法，用零食咁樣同佢玩咧 draw 佢 attention 個方向啦，跟住佢踩晒咧就餵零食，係咁重複，所以佢而家掂到佢咧都好開心，好核突啊！你啲口水，你飲啖水先啊！今日咧就想煲一個青木瓜鯇魚尾加花生嘅湯。其實鯇魚尾咧佢去咗鱗噶啦，所以都唔使特別點樣搞住佢，洗佢咯。最近買咗個盤咧，用嚟裝起啲食材，係咪好靚咧？跟住咧就切2片薑擺落去，因為青木瓜咧比較寒涼啲啊。如果唔加薑咧，就可能會對於一啲脾胃比較虛寒嘅人咧，就唔係咁 friendly 啦。咁我就會用2片啦。超重嘅鑄鐵煲又出場啦！哎呀，重還重，但係佢真係好鬼好用。咁我落幾粒鹽啦，呢個真係少少鹽就夠。其實呢個咧本身諗住今晚做晚餐，但我覺得應該唔可以，因為我屋企仲有好多菜。今日嘅晚餐咧就食一個苦瓜啦，冇事，要快啲食埋佢苦瓜啦。跟住有雞肉片啦，再炒埋琴日打邊爐食剩嘅豆腐，一個比較日式嘅晚餐，但係咁唔會有飯噶啦，因為我都仲係好飽。呢條咧係本地苦瓜嚟噶，都係老地方啦，屯門嗰個小店一間嗰度訂噶啦。通常我嗰個禮拜食嘅菜咧，其實都係佢哋賣咩咧，我就食咩噶啦。每次訂嘅菜差唔多可以食2個幾星期嘅。跟住咧就用少少鹽去醃佢，好似係半個鐘啊！呢個方法我上網睇嘅，佢哋話日本人咧都用呢個做法，咁佢個苦味咧係會冇咁勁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其實就唔係話好怕食苦瓜嘅，所以我就唔會特別咁耐啦。今晚嘅晚餐咧就係咁啦，仲有好大量嘅苦瓜係未擺埋落去嘅，但係真係食唔到咁多，太寒涼啦。咁呢個煮法咧，點解臨尾會加啲汁咧？就因為我覺得頂唔順啦，應該再炒落去咧會係咁黐底嘅，所以咧我就決定加少少琴日打邊爐嗰個壽喜燒湯汁啦，跟住加少少水啦，因為嗰個壽喜燒汁咧係韌韌丁金半嘅，佢好濃，係要稀釋嘅。咁樣煮咗之後咧，我覺得係好香，同埋個汁咧係好勁嘅苦瓜味，我懷疑係可以飲埋佢嘅，但係我就唔會咁做。咁而家咧就試下個苦瓜先，
非常之苦啊，但係佢索咗嗰啲壽喜燒汁咧，係會加多少少甜味、鹹味，幾好食。如果就咁鹽同埋胡椒炒咧，可能就冚唔到佢本身嘅苦澀味啦。我覺得咁樣，都幾好食。但呢個雞片咧，我係喺當期買嘅華味料嗰個雞腿片啦。咁樣煮耐咗少少咧，已經唔得啦，係唔靚嘅。其實因為全部咧都係淨餸嚟嘅，所以冇話特別要點樣配搭嘅。你屋企有啲乜嘢剩低嘅拎落去炒，其實就係啦。呢個豆腐真係好好食。頭先燒排嘅嗰個木棉豆腐，用嚟煮打邊爐啊，乜嘢都好好味。下次會再買。去咗邊啊頭先？咩事啊？發生咩事啊？好激動喎，係咪？